自身免疫系統嘅情況入邊咧，我哋普遍會用到一啲嘅唔同嘅 supplement 啦，維他命 C 啦、谷胱甘肽、copper 同維他命 C 咧係可以中和呢個嘅炎症所產生嘅自由基啦，減低我哋嘅細胞受損嘅情況啦。同時間佢亦都可以促進呢個嘅白血球嘅生成啦，可以對抗一啲感染同埋一啲炎症嘅。咁同時間咧，佢同呢個嘅維他命 D 咧有呢個嘅協同效應，咁可以平衡翻我哋嘅免疫反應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谷胱甘肽 glutathione 啦 ，glutathione 咧佢係參與調節我哋嘅免疫反應嘅，同時間咧佢可以影響我哋嘅淋巴嘅功能，增強翻我哋嘅身體嘅抗感染嘅能力嘅，亦都可以減低呢個嘅抗炎因子嘅產生啦，保護我哋嘅細胞咧免受到呢個嘅損傷嘅。咁亦都會有用到一啲 copper 銅係啦，咁可能有好多人咧都會有聽過咧，老人家咧佢哋年紀大嘅時候咧，會有啲關節炎啊、關節痛嘅時候咧，佢哋會帶一啲銅額嘅。咁呢啲銅咧，其實真係可以透過咧皮膚去吸收入到去我哋身體，而銅質咧係可以做到呢個嘅抗發炎嘅效果。咁所以特別咧係喺呢個類風濕關節炎嘅病人身上邊咧，我哋會用多少少嘅銅質嘅，咁而亦都有科研顯示咧，如果我哋身體缺乏咗銅嘅話咧，係會有好高嘅風險咧，導致到有呢個嘅免疫系統疾病嘅問題。